歡迎大家再次支持港文化快趣。睇影片之前記得訂閱咗我哋嘅頻道，點讚同睇完後留低你嘅睇法。咁我哋立即開始。今日要同大家講一件非常嚴肅，甚至可以話係令人震驚嘅新聞。最近香港大學深圳醫院爆出咗一連串嘅醫療事故，而焦點竟然集中喺同一位醫生身上。根據報道，呢一位醫生喺一段時間內涉及咗3宗非常嚴重，甚至係致命嘅醫療事故。最令受害家屬同公眾難以接受嘅係其中一宗手術，病人喺被切除咗重要器官之後，檢驗結果竟然顯示病人根本就冇患癌。呢一種錯誤唔單止係技術上嘅失誤，直頭係對病人生命嘅一種重大摧毀。成件事引起咗各界廣泛關注。究竟醫院嘅監管機制去咗邊？病人嘅權益又有冇得到保障呢？首先，我哋要交代下呢一件事嘅背景。港大深圳醫院作為一間由香港大學參與管理嘅醫院，喺市民心目中一向有一定嘅信譽度。好多人覺得有港大嘅背景，醫療水平同監管應該都會比較嚴謹。但係今次爆出嘅醜聞就徹底打破咗呢個印象。據了解，呢位涉事醫生喺醫院服務期間，接連出現咗3次重大嘅醫療事故。我哋先講最嚴重嗰一宗。有一位病人因為懷疑患病而入院，醫生診斷之後認為需要進行切除手術。當時家屬雖然擔心，但基於對醫院同醫生嘅信任，最終同意咗進行手術。點知手術做完之後，化驗報告出爐，結果竟然係陰性，亦即係話病人根本就冇患到嗰個所謂嘅癌。咁大家諗下，一個器官一旦切除咗，就係永遠冇得攞返嚟。對於病人嚟講，呢一種身心創傷係一輩子㗎。點解會發生咁離譜嘅事？據調查披露，呢位醫生喺診斷過程入邊，似乎存在嚴重嘅疏忽，未有進行足夠嘅復檢，或者未有參考足夠嘅醫療數據，就貿然作出切除手術嘅決定。更加令人生氣嘅係，喺事故發生之後，醫院方面嘅處理手法似乎亦都存在好大嘅問題。家屬指出，佢哋喺事後多次向醫院查詢，甚至要求交代真相，但係醫院方面一直採取拖延態度，甚至試圖淡化事件。呢一種冷處理嘅方式，對於已經遭受重創嘅家屬嚟講，簡直係第2次傷害。醫療機構本身應該係救死扶傷嘅地方，但如果連最基本嘅診斷準則都守唔住，甚至喺出事之後選擇逃避責任，咁仲點樣令公眾信服呢？除咗呢單錯切器官嘅案件之外，另外嗰2宗案件亦都同樣令人心寒。據悉，呢2宗案件都涉及醫療操作嘅嚴重失誤，導致病人出現咗不可逆轉嘅後果。呢一種一而再、再而三嘅情況，令到唔少市民質疑點解醫院嘅監督部門一直都冇發現呢一位醫生嘅問題？係咪醫院內部嘅文化存在咗好大嘅漏洞？定係管理層根本就唔重視呢一啲醫療事故嘅嚴重性？呢一系列嘅疑問，目前都係公眾最關心嘅地方。作為一間公立醫院，港大深圳醫院嘅每一個決定都影響緊市民嘅生命健康，絕對唔係可以兒戲對待嘅事。我哋再深入分析一下呢一類醫療事故背後嘅深層原因。喺現代醫療體系入邊，雖然科技好發達，但係人為因素始終係最大嘅變數。醫生作為手術指導者，佢嘅專業判斷、細心程度同埋職業操守係決定手術成敗嘅關鍵。但係如果一個醫生喺短時間內連續犯下多宗嚴重錯誤，我哋不得不懷疑呢一位醫生嘅專業能力係咪適合繼續從事臨床工作，或者係佢嘅工作壓力大到令佢已經無法進行正常嘅醫療判斷。無論邊種原因，醫院都有責任喺第一時間進行評估，而唔係等到嚴重事故發生咗之後先嚟急急腳進行補救。講到呢度，大家可能會問，醫療事故發生咗，醫院究竟要點樣負責？通常嚟講，醫院會進行內部調查，然後賠償受害者。但係錢可以買翻嗰個切咗嘅器官嗎？錢可以買翻病人健康嘅人生咩？顯然係唔得㗎。真正需要嘅係一種透明嘅機制。當發生呢一類嚴重事故嘅時候，醫院應該即時向公眾披露真相，接受獨立調查，而唔係用內部解決嘅方式將件事掩蓋。港大深圳醫院今次被揭發出呢啲問題，絕對係一個好大嘅警號，話俾醫療界知道，公眾對於醫療質素嘅要求係絕對唔可以有任何減扣㗎。
另外，呢一件事亦都引起咗大家對於跨境醫療服務嘅討論。隨住大灣區嘅發展，越嚟多香港市民會選擇去內地醫院就醫。我哋一向都對港大深圳醫院有種信任，覺得佢係一個橋樑，將香港嘅醫療質素帶到去內地。但係如果連呢一間醫院都出現咗呢一種嚴重嘅管理問題，咁其他嘅跨境醫療服務又點樣保證呢？呢樣嘢可能會令到市民對跨境醫療產生信心危機。政府同埋相關管理機構真係需要針對呢件事，對所有參與跨境醫療合作嘅醫院進行一次全面嘅審查，確保佢哋嘅醫療標準係符合公眾預期㗎。我哋再講返呢位涉事醫生，據悉佢喺呢3宗事故之後，依然喺醫院入邊任職。雖然醫院聲稱已經停止咗佢嘅相關手術權限，但係對於受害者同公眾嚟講，呢一個處理方式係咪太遲？如果醫院喺第一宗事故發生之後就已經進行咗嚴格嘅審查同懲處，會唔會有後面嗰2宗悲劇呢？呢個係一個好現實嘅問題。醫療機構嘅管理唔應該係事後孔明，而應該係事前預防。每一位病人都係將自己嘅生命託付俾醫院，醫院有絕對嘅義務去保障每一位病人嘅安全，絕對唔容許有任何嘅容錯率。喺呢件事入邊，網上嘅評論亦都好激進，好多網民都話呢個不僅僅係醫療事故，簡直就係醫療慘劇，對病人同家屬造成嘅傷害係永久性㗎。有人要求相關部門必須對該名醫生進行嚴厲懲處，甚至吊銷佢嘅行醫資格，以儆效尤。呢一種憤怒係非常之合理㗎，因為醫療行業係一個高度專業化嘅領域，一旦出現咗信任危機，就會崩塌得好快。如果醫院未能採取果斷行動，咁公眾嘅怒火只會越燒越旺。我哋亦都不得不提一下，對於受害者嘅家屬嚟講，呢一段時間過得係幾咁艱難。佢哋要面對嘅唔單止係病人失去器官之後嘅漫長康復期，仲要面對醫院方面嘅推卸責任同埋法律訴訟嘅折磨。呢種過程往往係好漫長，好令人疲憊㗎。社會應該俾更多嘅關注同支持呢一啲受害者，令到佢哋可以得到公平嘅對待同合理嘅賠償。同時，傳媒嘅監察喺呢一種情況下就顯得特別重要。如果冇報道揭發，呢啲事故可能依然會被隱瞞，更多嘅病人可能會成為受害者。港大深圳醫院呢一次事件，其實反映咗好多醫療機構喺管理上面嘅通病，就係當問題出現嘅時候，第一反應係保護自己嘅名聲，而唔係保護病人嘅利益。呢一種做法完全違背咗醫療行業嘅初衷，救死扶傷。醫院嘅聲譽唔係靠隱瞞事故嚟維護，而係靠透明、負責、公正嘅態度嚟建立。希望港大深圳醫院可以吸取今次教訓，真正去做一次徹底嘅改革，唔好再令呢類悲劇重演。講到呢度，相信大家都會好關注事件嘅後續發展。咁究竟嗰位醫生會點樣處理？醫院方面會唔會有人承擔領導責任？呢一啲都係之後需要密切留意嘅地方。我哋港聞快脆會繼續緊貼呢個報道，一有最新消息會即刻同大家更新。最後我想講，醫療事故雖然無法100%避免，但係透過嚴謹嘅監管、專業嘅操守同埋透明嘅問責機制，我哋絕對可以將風險降到最低。每一條生命都係寶貴㗎，絕對唔應該成為醫療失誤下嘅犧牲品。我哋作為病人，去醫院嘅時候，當然希望可以揾到一個專業同可靠嘅醫生。但係喺呢一個體系入邊，病人往往係比較弱勢㗎，所以我哋一定要提高警覺。喺進行任何大手術之前，如果有疑慮，一定要尋求第二意見，唔好因為醫生嘅權威就唔敢提出問題。同時，政府同醫療監管機構亦都要加強對醫院嘅監管，唔好俾牌照成為一種護身符，令到醫療質素每況愈下。呢單新聞雖然聽落好殘酷，但正正係俾我哋大家一個警醒。喺享受醫療科技進步嘅同時，我哋更加要守護好病人嘅基本權益。希望受害者可以得到公道，希望醫院可以痛定思痛。我哋港聞快脆會繼續努力為大家揭露呢啲社會大事，等大家可以了解到事情嘅真相。對於呢單港大深圳醫院嘅嚴重醫療事故，你哋又有咩睇法呢？係咪覺得醫院嘅責任好大，定係覺得個制度本身就有缺陷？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你哋嘅睇法，我哋會睇晒你哋嘅意見。大家嚟到最後啦，未訂閱點讚嘅朋友請訂閱點讚，同埋可以睇埋我哋今日嘅其他精彩內容。